跟住到24條，佢話 L1 同 L2有兩條直線，咁跟住咧佢就話咧，佢話要距離一樣，行中庸之道咯，你個 locus，咁啊中庸之道即係咁樣咯。咁你會見到咧呢個角咧係120度嘅，咁即係話咧呢度咧就會分開咗60度60度。咁所以你會知道呢條線嘅斜率咪就係等於 tangent 60度咯。咁 tangent 60度你解撳計數機係開方3嚟嘅。咁即係話你個斜率要開方3先。咁第一條線1嗰個斜率係-1 over 開方3啦。咁即係1 over 開方3啦。第二個就係負開方3啦。第三個係-1 over 開方3啦。D 嗰個咧就係開方3負嘅再負1開方3嚟喎。咁所以咧你個第四嗰個咧就已經啱咗啦。第四個啱咗啦。跟住就仲有另外一條線嘅，呢度咯，呢條行中庸之道啦 ，OK。咁即係話咧，放大啲啊，咁即係話呢一度咧係60度嚟嘅，咁你再揾條線切一半咧，咁就係30。咁基本上教你嘅記法咧就係永遠其實你都可以tangent 150都得嘅 ，OK。我自己咧就睇翻再細啲個度數嘅啫。咁你總之呢個係30啊，係咪？咁呢條線嘅斜咧就係 tangent 30度，爭啲啲。呢個方向係負數嘅，向下喎，咁 OK。咁所以呢個斜咧就係負 tangent 30度啦。咁 tangent 30度咧就1 over 開方3，咁所以咧呢條線嘅斜咧就係-1 over 開方3，-1 over 開方3，咪第三嗰個咯，掂唔掂？咁我就睇斜率咗，我冇睇嗰個啊。如果你真係要揾埋嘅，你就揾埋呢個揾埋呢個點啊，去幫你做一個直線方程啦，slope point form。咁而家唔使啦，3、4即係答案就 D，我又做完啦。